山骨膠原嗰支啦，同埋係啊嗰時2009年我哋雙鑽石啊，呢個都錄埋啊嘛呢個2009年阿 House 應該啱加入呢間公司嘅時候咧，淨係得呢啲精華嘅啫，係啦，呢啲就係嗰支黃牌精華啦。咁跟住隔離呢一支咧就係咧防曬30度嘅日霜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其實有一支係 body lotion 嚟嘅，咁呢支可以去水腫嘅。即係佢愛嚟洗頸嗰個啊？佢愛嚟塗頸，即係譬如你呢啲位如果有水腫咧，人佢想塊面係啦通淋巴啦，同埋塊面唔想有啲好似水腫咁樣咧，呢個都用到嘅。咁陣間可以試下啦。咁跟住就會有一支 lifting mask 就係 mask 啦。咁每一個禮拜可以做到2次就最好嘅，呢個就唔使日日做嘅。雖然佢其實話可以日日做，但係大家都應該冇咁多時間。咁咧同埋一個晚霜，呢個咧佢就係叫 Advanced Night Repair， 咁嘅晚霜嚟啦。好啦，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第7樣嘢咧就係 eye cream 啦，嗰個 eye firming gel 啦。咁跟住其實仲有呢一支咧，呢支都係啱啱新鮮喺藥粉開嘅。就係一支叫做 Flawless Skin Brightener， 咁係咩嚟咧？就係、美白去斑啦，即係我話頭先你側間有啲斑咧，呢啲位其實呢支就可以美白去斑，去到你呢啲斑。咁好啦，咁明唔明？即係有8樣嘢啦。咁其實你最主要用咧，每一日咧洗面啦，洗完面之後就會即係嗰個程序就係洗完面之後就會落精華嘅。咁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跟手咧，其實咧，因為如果你係日頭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建議咧，就係要搽翻防曬日霜，但係通常喺作搽防曬日霜係最尾一個 step 嚟嘅。咁之前咧就會搽 eye gel 啦，或者係美白啦咁樣嘅，跟住先會搽日霜啦。但係如果夜晚咧，係啦，其實如果夜晚嘅話咧，基本上就亦都係會即係洗面啦，洗面一定要噶啦。咁就會係有 serum 咧，就係又係搽翻支 serum 啦。咁跟住咧其實夜晚只不過係將日頭嗰支日霜防曬30度換咗做晚霜嘅啫。係啦，咁你可以你等陣先。呢個平時用開㗎啦，呢啲就係啦。咁後邊咧，譬如話頭先講話 body lotion 咧，就係愛嚟譬如排毒啊、通淋巴嘅。咁同埋加上本身佢都係有即係其實保濕嘅，因為呢支係特別水潤嘅，即係嗰個質地。咁跟住呢個 lifting mask 就係又係即係如果你搽咗1個禮拜用1、2次咧，就即係基本上佢係 gel 好似 gel 咁樣。但係呢個就要用晒呢啲先至。係啦，其實佢因為呢 set 嘢就每一日 day 都咁用㗎，即係日日都係會用呢 set 嘢㗎啦。只不過就係話咧，你譬如1個禮拜咧，有陣時譬如話可能啲皮膚咧，佢會即係有啲鬆弛啊。咁你想緊緻啲，譬如你呢啲位有啲鬆弛，咁佢就想緊緻啲咧。如果用完個 mask 咧，佢係會淨緊緻咗嘅，即係好似佢淨叫做 lifting mask， 咁即係話好似人哋拉提咗咁嗰下，即係好似人哋去美容院，即係有陣時佢會好似想，即係個個都想 V 面啊、尖面啊，又唔想多啲肉掉咗落嚟啊，咁你其實呢個 mask 好正咯，即係你用完咧，佢係會緊緻啲皮膚，即係唔會話好似肉同埋皮係離開，你知唔知皮同肉？有冇用啊？你呢幾日？嚇！我梗係有啦，我1個禮拜都用2次啊，呢隻係啊，係啊。其實佢最勤力應該係1個禮拜日用。真係好係 OK 冇問題，可以俾你搣嘅。係啦，但係咧你睇下佢個分別，你要望咗鏡頭嗱，呢個位咧係咁樣咯。錄緊㗎。係錄咗幾分鐘㗎啦。係啦，咁唔緊要，咁基本上咧，你可唔可以攞盆水？係啦，咁咧。基本上係要同阿 Derek 洗下面先嘅。咁其實咧，呢盆水可唔可以擺喺呢度？好啊。呢個盆水擺喺呢度。我使唔使坐後少少？而家呢個位置睇下先，佢部機。我可以咩㗎？你想前啲後啲定？可能佢可以後少少，要行後啲咁得。係啦，唔係但係你要褪過右啲，因為我要咁企出嚟咁樣幫你洗，所以可能你要褪過右。向左邊。係啦。好啦，咁簡介完咧，咁基本上咧而家就要洗面嗰層㗎啦，除低啲。
乜出聲啊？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用咗洗面嗰隻先啦。咁咧，我都要洗手嘅其實。咁咧，你好啱，你呢個係呢隻紙嘅，好。咁幫手啊！咁乜出聲啊？好。咁咧呢隻即係呢隻 cleanser 咧，其實你知唔知點開？佢咁樣拍開咯，即係就咁拍開一下。咁跟住咧，我其實基本上咧係咁擠。你平時咧見到咧係擠一粒豆咁大多少少嘅啫，因為佢都會其實佢都會流出嚟。咁通常呢度冇晒，我會攞埋佢啦。咁會點樣用咧？洗面唔係就咁搭落個面咯。咁而家係有個 gel 啦，即係一粒豆，你擠一粒豆多少少。咁跟住我哋係會溝水嘅。好啦，咁我譬如好似窩住咗，咁跟住你就會喺度開始咧用水去搓佢啦。咁你要搓到出泡咯，你見到？咁但係搓嘅時候咧，就係你要窩住，即係好一個掌心窩住咗，有啲空氣俾佢，唔好咁大力咯。咁跟住你要出到出泡啦，即係咁樣搓下出泡。咁有時呢度太多咧，我就會撥翻嚟呢啲。咁有搓啦。好啦，咁我搓到佢咧，你有碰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幫你洗面。其實咧，阿 Wing，我想問下咧，頭先我之前想問下你有冇啲頭箍㗎？因為我驚佢頭髮，雖然佢都吹得好高下嘅，但係咧會唔會驚佢咧會跌落嚟啲頭髮？唔驚，因為我驚佢。我啲頭髮而家好硬嘅。咁 OK，咁唔使啦。好，咁咧你見到咧，我全窩住咗，即係整咗好多泡啦。咁跟住就可以洗面啦。咁點洗咧？基本上咧，你今日冇搽嘢㗎嘛？我相信男士你應該係乜都冇搽㗎嘛，塊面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基本上咧，而家咧係會幫你，其實搭啲泡啦，其實唔使咁大力啦。阿 Wing，我相信你都應該好熟㗎啦。咁咧，你嘅基本上咧就係你如果平日洗面咧，你就係你 feel 到即係有啲泡都幾滑嘅，但係就唔使話好大力。啲水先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咧你塊面咧，因為佢應該頭先因為都出過街啦，我哋今日。咁如果咧，你見到咧，本來好有泡，但係洗下點解好似冇乜泡咧？其實就係因為咧。因為出過街啦，會有污糟啦，有塵啦，咁所以咧洗一次面係唔夠嘅，即係通常如果係都要洗好耐。咁你見到本來個掌心好多泡過，點解洗下好似冇乜泡咁嘅咧？咁就係因為其實塊面咧，其實都應該幾污糟下嘅，因為經歷咗好多你今日出街搭車，咁樣如果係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咧。攞呢個係啦，阿 Wing 可唔可以攞呢塊？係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呢一隻即係我知道啲化妝棉咧，佢大塊啲嘅，咁就其實咧係可以咧濕水嘅呢隻。咁我平時咧，即係如果你咁樣，因為你係其實呢個咧就最好唔好用，即係唔好話洗完個面之後就用水沖走佢。咁最好咧就係攞塊譬如濕咗嘅布。或者而家佢呢啲大塊，即係容易積氣啦呢個，咁就濕咗塊面咧，就咁樣抹嘅。咁咧，我而家係洗咗第一次先，因為咧頭先佢嗰個位咧係好似冇乜泡咁樣，咁
我基本上咧好輕度咁幫佢洗咗一陣先咯。好啦，其實你都睇到有少少咧，都唔算好多，都唔算好污糟，但係你見到有少少呢啲咧，即係灰灰塵咁樣嘅嘢啦。你睇到啊嘛，就唔係好多嘅，咁但係咧，基本上咧，即係其實就唔夠嘅，所以係要洗第二次㗎啦。咁好啦，又接一粒豆狀，咁今次應該咧。我相信係會多啲泡嘅，如果喺個面嗰度，因為如果越多污跡一塊面咧係唔會起泡嘅。譬如我隻手因為乾淨喎，所以咧就好容易起泡咯。但係如果你塊面咧係多污跡咧，譬如你頭先洗第一次面咧係會冇咁多泡㗎，但係洗第二次面咧應該係會多啲泡㗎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咁樣攞住，因為咧，但係千祈就唔好大力咯，即係淨係洗面嗰 part 咧，可能咧，好啦。呢第二次我幫你洗啦。咁平時你洗面洗幾多分鐘啊？洗幾下。咁有冇用洗面膏㗎？冇。我唔知佢洗頭水洗紋面。啊！洗頭水洗紋面，我第一次聽。我係聽過洗面膏洗頭，但係未聽過洗頭水洗紋面嘅。得嘅咩？冇嘢㗎，都係清潔嘅啫。點解用洗頭水唔係用沐浴露嘅？係咯。係咯，我細個洗頭水兩樣都有㗎，其實。但係我唔知，因為洗頭水係洗毛髮㗎嘛。即係毛髮就洗翻毛髮㗎嘛，面就洗翻面㗎嘛，我講就即係皮膚就洗皮膚，即係沐浴露係，既然個身都用得，就應該個面都用得啦，即係個 concept。好啦，咁其實咧，我想話咧，頸都洗得嘅，今次有啲多泡啊。咁洗面咧，其實即係起碼咧，其實即係真係起碼要洗2-3分鐘嘅。咁咧，先繼續好多泡都可以，即係越洗係越多泡嘅，基本上。同埋咧洗面咧，呢啲位都要洗嘅，呢啲鼻哥咧。苦紋嗰啲。嚇？苦紋嗰啲。係啦，因為你呢啲鼻哥呢啲罅位係會積聚一啲油脂啊。我見到你呢個右邊鼻哥有粒暗瘡仔啊。係啦，咁第二次你見到係強烈有泡嘅，即係證明佢塊面咧應該係都好乾淨下㗎啦，俾我洗到已經大洗，好似新年。大掃除啊！大掃除咁。而家就幫你抹走啲泡泡啦。
佢塊面點啊？影埋先，色水一定咧？乾淨咗啦，白啲啦。你覺得？你問下電視幾多錢先？你好似唞緊氣。唔識唞。OK，我問你可唔可以幫我攞下鏡望下？好，你望一望，照一照自己，覺得有冇啲咩唔同？係咪咧？冇咁不保。係啊，因為佢塊鏡都有少唔同嘅，畫呢塊鏡先。因為呢塊鏡如果模糊咗咧，可能你睇塊面都睇唔清楚，唔乾淨嘅。你睇下，有冇覺得自己塊面顏色有啲咩？乾淨咗。有冇覺得似一度？因為你做 graphic design 我咪知。啲睇色水嘅嘢。點解啫？我係唔識。